呢嚿沉香靚唔靚啊？嗱，呢嚿叫做妙沉，沉水嘅沉香嗬。嗱，睇住咯，見唔見啦？嗱，即刻沉水噶。好，另外咧，呢啲唔沉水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你點篤佢，佢都係唔沉嘅。一陣間先教大家點樣用呢啲沉香吓，因為最近有啲朋友咧提到啲提問出嚟咧，又引發到我一啲小宇宙啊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啲另類嘅知識。嗱，呢個點都係唔沉嘅。嗱，再試多次呢個妙沉嗬，獨一無二嘅呢個六道輪迴咧，相信好多人都聽過噶啦。咁其實萬物咧都有輪迴嘅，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咯？例如講一啲好簡單嘅例子啦，咁啊最近美國嗰邊咧，特朗普條僆啦嗬，咁啊俾人一槍搞掂咗。咁啊個日子好奇怪喎，911。有啲心水清嘅朋友咧，佢自己都會自己喺度自言自語，佢話：哇咁得意嘅，呢排好似跌開啲鋁窗啊，咁啊又跌鋁窗喎，咁咧就好興機動遊戲出事啊！咁你大家可以留意下啲新聞咧，話近嘅香港又有啦，兩個園區都有啦，咁啊外國又有啦，咁好似排住隊咁樣，將一件事件咧循環咁樣又翻嚟。既然咁多事咧都會有輪迴嗬，但有陣時唔知幾時會輪到自己，因為唔知自己幾時嘅氣場咧係會爭啲咁就會走到埋身。咁啊，保護好自己嘅氣場嘅話，咁除咗我哋燒下香啊，燒下指示香啊，咁啊有陣時有啲節日咧，我都鼓勵下啲人燒多一支長壽香嘅。咁啊，有啲人就話長壽香其實同嗰個短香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天地有三界啊嘛，天界、地界、人界，咁啊仙界都有三界嘅，天仙、地仙、人仙。咁而家譬如我哋做拜神啊，或者係做節嗰陣時咧，初15又好，或者你自己覺得嗰日想燒多炷香又好，咁我哋通常咧就會一炷係長啲噶啦，一炷係短啲嘅，見到有分別噶。咁如果你屋企係有神台嘅話咧，個神台如果唔夠嗰個，你咪燒一個短啲嘅個半鐘頭咯。咁呢個係1個鐘頭嘅。通常燒香咧就有啲程序，咁可能有啲人就唔係好知，咁我就輕輕講一講啦。咁啊以我自己微薄嘅知識啦，咁啊由細到大都係接觸呢一啲拜神嘅事件啦，咁我見慣晒噶啦。咁啊通常我哋會點樣燒咧？燒香嗱，我唔知你點唔點蠟燭。如果係點蠟燭嘅話咧，嗱，我哋聽都有得聽噶啦。香燭一定係先香後燭，即係先點香後點燭。咁長香短香咁又點樣燒法咧？嗱，長短一定係先燒長後燒短，咁就插咗支長香先，插咗長香，跟住先再插個短香，跟住兩支蠟燭咧就擺旁邊，咁樣就為之一個比較正確啲嘅程序嘅做法。嗱，呢件沉香咧頭先啱先浸咗水啊，所以嗰啲味咧特別出啊！嗱，真嘅沉香先有呢個效果啊！咁啲假嘅沉香咧，你浸完之後，我唔知會發生咩事啊！好啦，點解無端端今日會講萬物有輪迴咧？咁其實就係咁巧有個朋友咧就傾開偈嘅，佢話成日都每一年咧到某一個時段咧，佢就會身痕啊！咁啊，今年咧就佢話特別痕得奇怪嘅，咁啊痕到點樣咧？定時定候，每一晚12點鐘，佢就身痕。咁如果喺我哋嘅經驗所得嘅話咧，如果每一晚踏正某個時段就有嘢理嘅話咧，同埋同一件事物嘅話咧，咁我哋就通常會叫佢搵啲嘢做下啦。例如做啲乜嘢咧？最傳統嘅方法，以前啲古人教落嘅話咧，有乜嘢唔對路嘅話咧，搵啲碌柚葉水沖下涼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呢啲現代化啲咧就搵沉香煲水沖涼。嗱，真正嘅沉香咧，佢除咗可以鎮宅辟邪之外咧，其實佢仲可以提升翻自己嘅陽氣嘅。咁呢啲我哋沖水飲啊、沖涼啊都可以。咁但係記住就話唔係話沖完一次涼之後就將佢抌咗佢，其實呢啲係可以循環用到好多次都得噶。其實沉香嘅天然造型咧，真係好靚噶。咁呢個好似呢嚿咁樣小山丘，咁你覺得佢似乜嘢咧？似座山咯，或者你話佢似一個觀音成個像咁樣都得，隨得你自己衡量啦。咁呢一個係屬於妙沉嘅沉香，你中意攞嚟做擺設咯，或者有陣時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就攞佢嚟沖涼啦，或者沖水飲都得。咁我喺馬來西亞啲朋友咧，佢一嚿咁嘅
沉香咧，佢真係沖水沖成2年都係咁沖，都仲覺得好有味，即係好似呢一嚿咁樣。啱先佢係浸咗水啊嘛，啲味就即刻係咁樣散發晒出嚟。咁啊呢一嚿咧，我哋門市就只係得一嚿嘅啫，咁就個售價就19,000蚊。咁如果覺得貴嘅，咁啊要一嚿平平地個咯，開門口都得㗎，冇所謂。呢個都可以做擺設㗎，同埋你可以攞嚟沖涼啊、沖水啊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就幾百蚊就搞掂㗎啦。有大啦，有細啦，啲造型都係全部都係唔同嘅，全部都係天然嘅、野生嘅。最緊要佢有個功效喺度啊嘛，咁100%一定係原始嘅，唔會有人工加工嘅。咁有啲如果再豪氣啲嘅，再大件啲嘅仲有呢個好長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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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大件嘅沉香，見啦。嗱，呢個真係得天獨厚啦，唔係講笑。哇，4尺長嘅沉香，你我嚟做擺設啊、鎮宅啊、鎮鋪啊，或者有需要嗰陣時，真係成嚿抌過落去個沖涼，覺得你自己有需要嘅話，成個抌過落去沖涼，沖完涼之後可以循環再用嘅喎，唔使嘥嘅喎。平時我將佢嚟當裝飾品咁樣咯，係嘛？嗱，今日講咗咁多沉香嘅法寶啊，同埋功效啦。咁其實喺食用方面咧，食療方面咧，都係有一啲可以提升陽氣嘅功效嘅。例如一啲乜嘢咧？薑啦、薑黃啦，同埋一啲胡椒，佢都係可以一個提升陽氣嗰個功效嘅。咁啊，有陣時食開啲咩都好啦，揼啲胡椒粉落去。咁呢個都係馬來西亞嘅胡椒粉嚟嘅，28蚊嘅啫，一啲都唔貴嚇，28蚊嘅啫。咁你食乜嘢都好，揼啲胡椒粉落去。嗱，唔講大家唔知啊，嗬，馬來西亞咧其實都好出名肉骨茶噶，咁佢哋嘅胡椒咧就係出自自己嘅產區嘅，咁所以佢哋嘅胡椒啊、肉骨茶咧煲出嚟係特別香噶。咁胡椒有胡椒粉啦、胡椒粒啦，咁啊仲有黑胡椒咧，亦都有黑胡椒粒嘅，咁都係28蚊一支。呢隻咧就係馬來西亞嘅文東薑，薑味好好嘅。咁另外呢隻咧就係馬來西亞嘅薑黃啦，咁兩隻咧都係馬來西亞嘅原住民自己種嘅，咁一定冇落啲咩防腐劑啊、chemical 啊啲嘢，因為佢哋覺得如果係落 chemical 嘅話，實在太貴啦。咁如果我哋想佢個功效更加強啲嘅，例如好似薑黃咁樣，佢好重一個抗氧化，咁好多人就會唔知道乜嘢叫抗氧化。咁啊簡單啲講就係你當抗氧化就係抗老化，咁等你個細胞咧就靚啲、襟老啲。咁然後咧。薑黃另外有個特點就係佢消炎作用好好嘅，咁有啲人咩膝頭哥痛啊，呢度痛嗰度痛，你不妨食下薑黃嗬。咁但係你加埋胡椒粉，兩嘢一齊加埋撈埋嚟食嘅話，你會將薑黃嗰個生物利潤度更加提升嘅。咁因為佢哋兩個係天作之合啊，咁啊1+1係大於2嘅。咁其實咧薑黃同埋胡椒粉啊，咁點樣用啦？咁你中意平時咪揼落去你哋食開嘅東西嗰度一齊咁樣食用啦。咁有啲再誇張啲嘅就朝頭早咧就自己會沖水飲，將呢兩隻一齊咁沖水飲嘅。如果你覺得佢啲味係你可以接受到，你可以照咁樣去咁樣食用嘅。咁但係如果覺得比較難搞啲，咁咪煮餸嗰陣時咧，或者想炒飯嗰陣時咧，咪落啲薑黃粉，個色靚啲咯。但係咁樣嘅話咧，可能會用得好少。咁但係我就有啲朋友咧，佢就會專登刻意就胡椒粉。再加薑黃，仲加少咗檸檬汁，咁啊當水咁樣飲嘅。嗱，呢啲都係民間食品啦，佢都係可以提升翻自己嘅陽氣嘅。咁嗱，你再講一次個價錢咯。咁呢個嗱馬來西亞嘅，咁呢個就28蚊，呢個就係38蚊。嗱，一啲都唔貴㗎，因為全部都係馬來西亞100%馬來西亞嗰邊過嚟嘅，同埋係一定唔會溝其他嘢落去㗎吓。嗱，如果想用一啲再簡單啲嘅民間嘅保健品方法嚟到採陽補陰嘅話，咁我都會推薦大家咧係食呢兩款嘅。咁啊呢款咧就係東格亞利啦，咁馬來西亞咧就當東格亞利係人參咁樣噶啦，咁佢就可以補血氣啦，咁啊可以食到你個持久力啦、耐力啦，但係唔係性能力嘅嚇，唔好誤會啊。咁啊俾你游水耐啲啊，打波會打得耐啲啊，咁呢個係好明顯嘅功效，呢個都係啲客嘅反映翻嚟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冬蟲夏草子實體啦，咁佢係素食者適宜嘅冬蟲夏草子實體啦，咁就唔係蟲嚟嘅，係一個菌種嘅培植出嚟嘅，咁佢功效一定唔會輸俾出邊嘅冬蟲夏草，因為有發現報告咧效果仲會強過佢嘅。咁最主要佢係強腎，強腎係好緊要，因為強腎嘅話即係我哋個腎功能強咗啦，咁起碼瞓覺都瞓得冧啲啦，咁你瞓覺瞓得好嘅話，自然你個陽氣就會提升噶啦。呢個係真事嚟嘅。